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新港城中心分行嘅 Katie 啊。咁我一陣間咧要同個客去睇錦豐苑啊，所以咧我諗住橫掂都係有個筍盤喺度啦，不如介紹埋俾你哋啦。咁今次我錦豐苑係睇啲咩單位咧？係想睇一個咧居二市場嘅，咁啊一個兩房單位435尺嘅單位，咁啊想介紹翻俾你哋。咁呢一個單位咧，喺錦豐苑裏面咧，佢都仲可以做到90-30年嘅。咁如果有興趣白居二嘅客人咧，大家你可以跟我一齊去留意下呢個盤啦。好，我哋上到嚟個單位啦，我哋可以望下個廚房先。而家咁個廚房呢，錦豐苑個廚房都好大㗎。跟住如果譬如呢度呢，呢個位置有啲人個廚房可能唔中意咁大個嘅話呢，呢個位置就可以做一個細嘅廚房。咁出到嚟之後，呢個位置洗衣機同埋雪櫃呢個位置呢，就可以做翻一個擺一啲咖啡機啊，或者一啲飲水機嘅地方咁樣樣分翻出嚟都好好用嘅。然後呢，可以望下個洗手間。咁洗手間當然啦，你哋自己都要做個裝修啦，咁樣樣。咁呢個單位呢，就係一個兩房嘅單位，呢個係其中一個嘅客房。咁佢望翻出去呢，都係一個園景嚟嘅，園景球場景。咁而家睇另外一間房啦，呢個就另外一間房。都係一個園景嘅球場景觀。好，咁我啱啱就睇完樓翻嚟啦。咁大家都跟我行咗個圈㗎啦。咁你哋睇完個單位覺得有啲咩諗法呢？咁我自己覺得呢個單位呢就好四正嘅，四四方方嘅，咁住呢都好舒服嘅。咁同埋另外呢，我都影咗啲圖片俾你哋啦。樓下呢，巴士站啊、的士站啊、商場啊，同埋啲街市呢已經有人有。咁我自己覺得呢，如果你話一家大細嘅話呢，都非常合適嘅。咁如果你哋係有留意開白居二，而且想做到90-30年嘅話呢，你都可以聯絡我去參觀呢個單位啦。咁另外我自己覺得最重要，點解要推介俾大家呢？就係呢個價錢呢都好抵買啊！咁如果真係可以同到業主爭取到價錢嘅話呢，有機會100蚊厘印費就可以做得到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絡我攞翻啲資料，又或者我帶你過去親身上去單位參觀呢。有其他信盤下次再推介，拜拜。